就有一名係我稱佢叫 K 小姐啦，佢今日咧就俾咗個資料我啦嚇。佢話我哋都唔係好清楚，大概喺今年5月，佢妹妹喺網上就聽頌缽，係啦，咁多人可能瞓唔着都未定啦，或者病都未定啦，佢就聽頌缽。咁之後咧就開始感受到一啲嘅叫氣動啊，係啦，咁啊而佢去到廟宇或者係即係拜祭嘅時候咧，就有一個嘅身體嘅搖動啦嚇。咁我哋講緊個頌缽啦，嗱就係右上角啦。咁而家教會好多人都推人啲頌缽嘅。好啦，嗱咁後來咧，我就叫做一個測試啦。咁啊測試之後咧，就俾個影片我啦嚇。咁佢同我講一件事，佢話我妹妹咧平時啊，佢都係有靈動產生嘅嚇。特別其中嘅一個情況就佢頭咧就向後仰啊，即係話咧嗰個鬼咧就準備將佢奪舍啦嚇。咁呢個係一個嚴重嘅個案嚟嘅，係啦。咁我哋編排佢明年2月，我哋去幫佢啦嚇，因為我哋投助者太多，所以冇法我哋編排佢2月啦嚇。好，咁呢個咧就係靈擺啦。好，跟住咧睇完呢個靈擺之後咧，我就例牌咁樣睇下有咩人會發問問題啦。呢個問題真係令到我忍唔住笑嘅，其實。所以咧喺開始呢個課題之前咧，我都笑咗一段時間先至開始，因為實在好笑啊！呢個問題。呢個網民咧問呢個主持人呢條問題，咁啊令到個主持人都唔知點答佢好。但係咧個主持人咧就好堅稱咁話呢個靈擺咧係屬於神聖嘅，即係神聖嘅嘢嚟嘅。所以我覺得係好好笑，但係佢又答唔到呢條問題嘅喎，個主持人係咪好好笑啊？你話？